良局喺1964年60年前已經開展我哋第一間托兒院，時至今日我哋已經有25間幼稚園暨幼兒園。我哋喺2008年，即係16年前開拓特殊幼兒中心嘅服務，照顧有特殊學習需要嘅細路仔。保良局喺唔同嘅地區用唔同嘅形式去照顧我哋嘅地區嘅幼兒，包括係兒童發展中心、到校學前康復服務同埋我哋嘅幼稚園暨幼兒園。保良局幼兒服務部對我嚟講31年，我真係睇住嗰個轉變。唔同咗啊！我諗心境咯。我個人啊，當然係成熟咗啦，越嚟越肥啦。喺呢幾年裏邊，其實保良局嘅變化都好多。我最初嚟保良局做嘅時候，可能只係得幾間幼稚園，咁呢，我哋叫做姑娘嘅。我最記得入行嘅第一年，我做緊係一個叫做兼職嘅老師嘅咋。其實一入去嘅時候，我就見到啲老師都幾好嘅，因為好舒服啊。我諗喺保良局咧，每一個人最大嘅改變咧，就係不斷咁去努力，完成好多嘅工作。而呢啲工作對小朋友都係非常之有意義嘅。我喺保良局咧都做咗31年啦，我自己就管咗7間嘅學校啦。咁喺學校裏邊，其實大小事務我哋都應該要知道咯。其實我日常嘅工作咧就好似個大內總管咁啦，其實咩都有我份，咩都關我事，咩都要管。睇住啲小朋友咯，唔係嘅，上堂啦，咁我會同啲小朋友有個別訓練啦，咁同埋都會喺班入邊幫下手咁樣嘅。每日負責煮餸啦，之後都係煮餸。處理文件啦，同埋小朋友嗰度都會同佢哋玩下嘅。我哋嘅重點人物就係小朋友啦。如果我哋要接觸得佢多，我先知道佢哋係而家呢個階段係點樣，我哋應該俾啲乜嘢佢哋去發展啦。咁我都會同嬸嬸一齊去收小朋友嘅床啦，幫佢拖地啦、包餃子啦，任何嘢我都會做嘅。所以成間學校所有嘅嘢由上到下，基本上都關我事，亦都係我要去做嘅嘢咯。當時我哋幼稚園咧就會係以前一個班房一個班房啦，但係我老細就我哋要創新，咁於是成間學校咧就變咗一啲唔同嘅區域啦，咁即係好似有全城大耳區啊、探索區啊呢啲咁樣啦，因為未行過啊嘛，全個香港都未行過，當時得我哋2間學校做啦，我哋面對咗好大嘅挑戰，因為家長唔信任你啊，喂，你咁新，你全香港都未行過喎，咩叫做混齡啊？點會2個級別嘅小朋友擺埋同一班㗎？咁當時我哋要同家長去開好多嘅家長會，令到佢信服翻成個新嘅教學方法咧，我哋用咗好多嘅氣力嘅。呢一架係我哋保良局嘅學前康復服務治療車，亦都係全香港第一架治療車。亦都因為我哋嘅先導服務，所以令到社會政府將呢個服務恆常化，各機構都而家有自己嘅治療車啦。最近其實係145啦，咁呢個其實呢個大型活動145匯演啦，聽到活動啊，145週年幾好啊，28條龍嚇。彩龍點睛，世界和平，國泰民安，步步高升。喺我哋預知到要做呢個145嘅時候呢，我哋就望住啲小朋友。幾年疫情咧，基本上乜都唔識講嘢，又唔識講，行路都行唔穩。咁當年最困難嘅，梗係第一，佢哋個疫情 BB 嚟㗎嘛，咁體力上或者技巧上都唔係話真係可以一開始就 pick up 到。鄭教練真係好用心機去教我哋啲小朋友。其實除咗小朋友嘅努力，我啲同事都好努力嘅。其實訓練班小朋友，幫佢哋去成長，老師都用咗好多心機咯。咁真係可以令到小朋友咧，可以有嗰個動力啊，同埋一個鼓勵性啦。大家做到嘅時候好開心。由佢哋初咧拎都拎唔起嗰下咧，真係去到表演啦，見到佢真係好俾心機，見到呢一個活動咧係好開心咯，見到佢個成長。藝術展啦，點樣去同小朋友去做一啲唔同嘅藝術作品呢？其實我自己覺得好似好易。但係去到小朋友度嘅時候，其實我哋又唔想佢係跟我哋嘅創作，我係希望佢哋自己創作。咁我哋點樣去幫佢呢？呢個都係一個難題嚟嘅。我覺得每一個難關呢，其實都係咁樣過嘅。對我嚟講，可能到最後呢，其實都係解決咗嘅。
而家嚟緊應該佢係開始好多都用翻一啲更新嘅電腦，因為智慧幼稚園啊嘛，佢用會好多電腦嘅新嘅 package 咧，就要重新再嚟過啦，咁可能要花啲時間咯。我嘅得着就係因為喺過程裏邊我要學，咁當然而家都唔係好叻，咁有少少咁多啦嚇。我就喺我平時日常工作裏邊吸收埋嘅經驗咧，係運用翻喺我嘅小朋友身上，所以我覺得我有好大嘅得着。其實我未入保良局咧，我係好多嘢都唔識嘅。係入咗保良局之後咧，我覺得我自己叻咗好多啊，咩都識，起碼識爬梯。我學到點樣舞龍咯。你唔當佢係困難嘅時候，其實就冇嘢係困難。希望我啲小朋友多啲翻嚟探我哋。希望啲小朋友唔好唔記得我哋啦。喺未來打好嘅基礎，佢都仲記得啊！原來係幼稚園老師教我嘅。照顧好小朋友啊，佢日日開心啦，咁我就已經好滿足啦。幼兒服務部，我諗嚟緊呢5年呢，我相信而家個方向呢係會更加之創新嘅。我哋一定會有更多、更精彩、更好嘅教學俾翻我哋嘅小朋友咯。好希望我哋嘅幼兒服務咧，可以一路秉承住而家呢一個嘅狀態啦，就係不斷咁樣去求進啦，不斷咁去精益求精啦，為我哋嘅小朋友做到最好咯。我希望我嘅同事啦，係可以繼續保持呢一個初心，係為小朋友為主咯。係啦，即係為小朋友為主，咁咧令到佢哋可以得到更加好嘅教學，更加好、更加開心嘅童年咯。期望都係做好呢份工啦，都係啦，繼續都係小朋友行先啦，都係希望佢哋返學開心。保良局幼兒服務團隊嘅同事一直心耕細作，努力照顧我哋嘅小朋友，但係我哋知道咁樣係唔夠嘅，所以我哋努力向政府反映意見，倡議政策，希望爭取更多嘅資源，讓小朋友有更適切嘅教育同照顧。因為我哋團隊每一個同事都好希望我哋嘅小朋友放學嘅時候都係有自信、開心咁笑。